大家好啊 ，Iris 啊，咁啦，而家搬新鋪啦，咁之前咧就有啲舊嘅紙筒咧係未洗嘅，所以咧今日咁啱我就開始洗嘅紙筒，咁我就覺得拍定片俾大家睇下，其實紙筒又點樣洗法？咁一般嚟講咧，我哋通常咧都會用一啲撞粉啦，因為撞粉始終咧洗嘅方法比較快啲同埋方便啦，我自己覺得。咁通常咧就有兩種選擇嘅，一種咧就係一日做晒7次嘅點香嘅方法。咁一係就調翻轉連續7日去做，咁當然咧有啲朋友仔成日都會問，咦唔係喎，有陣時咧我做到第3日唔記得咗要做喎，咁第4日再補翻得唔得？得，你從頭再做7次就可以噶啦。咁然後之後咧7日之後或者7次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洗水啦。咁洗水咧，我聽日先再拍俾大家睇點樣去洗紙巾筒。咁呢依家咧就當然啦，教大家點樣洗啦。咁頭先啱啱咧就整咗第一個嘅，咁你一見到我鋪到啲大包紙，因為方便啲。如果有大嘅垃圾袋咧，就成個笠住佢就可以，好似呢個咁樣就得㗎啦。咁我通常咧我就咁樣啦，咁揾隻碟啦，我裝住啲撞粉啦，咁擺喺佢裏邊嘅一個穩定嘅狀態。咁份量咧通常有咁多嘅1斤。你好知道清楚睇到啲火光咧係有煙出啦，咁就 OK 啦。咁然後咧就冚翻住佢，咁我一個個咁去做啦。當然係，因為我呢個手有幾個。咁當然你唔可以完全，如果你膠袋咧就方便嘅，因為始終咧打少啲就得啦。咁我因為用包紙，咁總之有少少空氣咧，其實佢都 OK 嘅。好啦，紙筒。好啦，真係好 sure， 咁就擺翻佢落去啦。好啦，我通常攞垃圾袋嘅方法係好處係咩咧？我覺得佢可以咁樣捲住佢咯，佢一陣咧就有少少空氣走出嚟㗎。好，第3個紙筒啦。咁記住啦，總之連續咧做7日，1日1次，或者咧一次過做7次，咁都 OK 㗎啦。咁就開始可以用水洗。咁但係當然今日我就教大家點用香先，因為最緊要係香分完之後，佢可以快啲洗得乾淨，同埋能夠會聚氣多啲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冇撞粉嘅，咁可以用咩咧？可以用沉香啦，或者係檀香都得嘅。咁其他咧就唔 OK 啦。咁咧通常之後咧就包住佢就 OK 啦。咁留翻少少空氣俾佢啦。咁咧佢就啲氣就會散出嚟啦。唔會着火嘅，所以好今集講咁多，聽日再教大家點樣水洗佢。